大家好啊！最近我哋嘅網絡大熱，當然就唔少得溜馬車大戰河馬啦。早排溜馬車喺街度見到河馬，就即刻對佢當街指罵，話佢破壞人哋家庭，又話佢呃人錢咁樣。哇！真係一地都係花生殼啊！有睇開我片嘅朋友都知道，我除咗中意食花生之外，都中意向花生學習嘅。食花生之餘，都喺花生入面學下人生嘅道理。當我睇完條片之後，我就喺度諗，哇！呢個宇宙真係有幽默感啦！香港700幾萬人，咁多條街，條街上咁多人，咁都俾佢哋兩個遇到嘅，究竟係愛定係責任呢？都唔係。呢啲係量子糾纏啊！今日呢，我就會用玄學嘅角度，用八字批命同埋紫微斗數，加埋西方嘅吸引力法則，同大家一齊拆解一下河馬呢位奇女子點樣可以憑自己一己之力，將佢自己嘅人生好似玩過山車咁玩到咁刺激，甚至乎呢，我仲會預測下出年2027年。佢會唔會俾法庭判佢罪成坐監，體驗香港政府嘅免費住宿？嗱，我戴咗頭盔先啦吓，我呢唔係啲咩玄學專家，亦都唔係風水命理嘅專才，我只係用 DeepSeek 幫佢用紫微斗數同埋八字批命，問下佢嘅前程咁㗎咋。大家唔好噓我住，其實我同大家都一樣，都好關心究竟佢下年會唔會坐監噶。但係要等到下年2月又太耐喎，咁我咪想 DeepSeek 問下咯，幫佢批下八字咯。批完又覺得幾搞笑喎，咁所以咪同大家分享下咯。好啦，我哋入正題啦。咁呢，我就攞咗河馬嘅出生年月日，就起咗個命盤。不過我冇佢出世嘅時辰嘅關係呢，咁所以呢一個命盤呢，就只可以作參考之用嘅啫。咁據 AI 嘅分析呢，河馬嘅八字日主庚金。咁咩叫庚金呢？庚金即係斧頭、大鋼刀。呢啲斧頭啊、大鋼刀啊，有啲咩特點呢？就係硬頸、要面，劈落去呢係唔會轉彎嘅。如果你要佢認低威呢，佢就寧願同你死過嘅啫。但係問題就嚟啦，大家睇下佢咩月份出世，佢嘅月柱係壬午，午呢就係屬火嘅，咁即係夏天最熱、火氣最猛嘅時候。我哋再睇下佢嘅日柱，佢嘅日柱係庚戌，戌係乜嘢呢？戌就係火嘅墓庫，簡單嚟講就係一個火藥庫。大家試想象下一個畫面，一把鋼刀生於一個火山裏面，仲要坐喺一個火藥庫上面。佢嘅月令午同埋佢嘅日支戌喺八字入面叫做午戌半合火局，即係話河馬佢成個人係一個行走嘅壓力煲。佢唔單止外表強悍，佢個內心亦都非常焦躁。佢經常會喺一個備戰嘅狀態，你行埋去辣下佢，嘭一聲炸到你灰都冇埋啊！講完佢嘅性格呢，我哋就講下佢嘅姻緣啦。大家都知道佢之前同可伯結咗婚啦，雖然而家離咗婚，但係可伯同佢結婚之前戶口都有少少錢噶嘛。咁喺河馬嘅八字入面呢，火就係庚金嘅夫星，即係老公。佢嘅命入面啲火旺到咁呢，其實天生呢就會吸引到一啲有地位啊、有資源，但係控制欲極強嘅男人嘅。但係官殺太旺係會官殺公身嘅。即係話，你以為你自己揾到張長期飯票，點知呢段婚姻帶俾你嘅是非、社會壓力同埋官非，係會將你成個人吞噬噶。你估做少奶奶咁容易啊？佢係喺火山入面執錢啊！咁喺紫微斗數幫佢睇嘅姻緣呢，咁就話佢係庚年生嘅人，天同化忌。天同呢本來係福星嚟嘅，代表嘆世界，但係重點就喺個化忌嗰度啦。化忌即係咩呢？化忌即係有福唔識享，冇事揾事嚟搞。嗱，大家諗下，本來佢嫁咗俾可伯之後，佢可以得閒就同可伯飲下茶，去下旅行咁嘅。但係呢，佢又唔甘心喎，佢又要可伯喺銀行戶口嗰度攞100萬俾佢出嚟搞啲咩飲食生意喎。最終咪俾佢細女發覺咗，調走晒銀行啲錢，等河馬1蚊都貪唔到咯。
咁可把細女調走晒啲錢之後，河馬又唔甘心，想東張西望搞大件事。而家得閒又開下直播，周圍同人鬧下交，撩事鬥非咁樣，次次都語出驚人。點解佢要咁做啊？咪就係因為佢個火藥庫啲火氣唔噴出嚟，會谷傷自己咯。好啦，咁我哋明白咗佢係一個火藥庫之後呢，我就要解釋一下點解佢會惹到去流馬車嗰度啦。咁呢個呢，就要用西方嘅吸引力法則啦。吸引力法則話，你內心係啲咩頻率，你就會吸引啲咩人事同埋物埋去你身邊。每個人都係一嚿磁鐵，你散發緊啲咩能量，宇宙就會派啲咩對手俾你噶啦。嗱，大家諗下，何太平時直播嘅氣場係點嘅呢？你唔好亂嚟，你唔好亂嚟，你唔好亂嚟，唔好再跟我啊！認錯你啊！喂，你冷靜啲。後果自負，聽唔聽到？而家係咪恐嚇我？而家你係唔係恐嚇我？而家你係唔係恐嚇？你出街瞓！人哋睇到你嘅喺度咩指手畫腳啊！唔該你啊，我係真心對你嘅，我蠢啊，呢個慢慢我玩自己嘅。我講咗啦，你冷靜下，你接受又好，點又好。我講咗啦，你仲使我重講第二次咩？你咁蠢嘅人，我點同你點過啊？河馬成個人散發出嚟嘅能量就係對抗、憤怒同埋撕裂。佢對住個鏡頭就好似對住全世界開戰咁，好多時候講嘢難聽過粗口。咁根據吸引力法則呢，宇宙就係一間好有效率嘅快遞公司嚟嘅。宇宙收到佢嘅訂單，原來河馬中意玩對抗，中意周圍撩交嗌、撩事鬥非，仲要係火力最猛嗰隻。收到，我即刻發貨。於是宇宙就喺茫茫人海之中，精準咁樣揾到一個 perfect match 俾佢。呢一個佢就係喺香港無人不識嘅流馬車。有一樣嘢叫做陰暗面，即係我哋每個人內心都有啲壓抑，唔敢面對嘅暗黑特質。當河馬見到流馬車指住佢個鼻嚟鬧嗰一刻，其實佢唔係見到一個黐線佬，佢係見到一個立體化、實體化嘅自己。流馬車代表乜嘢？佢代表不可預測嘅混亂同埋極端嘅情緒。當河馬帶住滿身嘅怒火行出街嘅時候，佢嘅磁場就會吸引咗流馬車閃電咁樣閃過嚟。流馬車指住佢嚟鬧，其實係宇宙借流馬車把口同河馬講：喂，你睇下你自己啊，你啲火已經失晒控啦。講到呢度，我又想同大家講下我哋最關心嗰個問題啦，就係佢嗰單蓄意傷人17嗰單案究竟會點呢？係有啲咩預測呢？究竟喺2027年2月再訊嘅時候，佢會唔會坐監呢？嗱，我哋呢就淨係用客觀嘅命理數據分析，就絕對唔會感情用事嘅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赤馬紅羊呢？赤馬即係2026年，紅羊即係2027年。2026年係丙午年，丙午呢兩個字上面係火，下面又係火，喺60甲子入面呢，火氣最猛嘅一年。咁河馬嘅八字入面，火氣已經係好猛噶啦。咁我真係恭喜晒佢啦。咁佢就啱啱好湊成咗一個超大嘅火局，而火呢又代表法律、官非、制裁。當火氣大到一個點嘅時候呢，庚金嘅河馬呢就會被徹底融化。八字入面佢月干原本呢係有一粒壬水嘅，即係食神，可以幫佢降溫，亦都代表咗佢嘅口才同埋應變能力。但係2026年丙午年火大水乾，壬水完全蒸發，即係話佢越講就越錯，越兜就越衰，講多錯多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又再幫佢睇下紫微斗數啦。2026丙年有粒星叫做廉貞，今年廉貞化忌。廉貞呢粒星呢，有個花名叫做囚星，即係囚禁個囚。當一個火旺金融行緊衰運嘅人撞正囚星化忌嘅時候呢，仲要本身惹咗刑事案喎。咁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啦。咁河馬嗰單案就會去到2027年2月再訊啦。咁嗰陣時呢就啱啱踏入丁未年，丁未呢依然係七殺，
即係無情嘅法律制裁。未土係燥土，係會同佢日支嗰個戌呢產生未戌相刑，刑開咗嘅火藥庫。咁 AI 分析就話啦，喺玄學嘅角度呢，河馬其實已經有半隻腳踏咗入食特區飯嘅飯堂噶啦。如果佢再唔收斂嘅話，佢好大機會要入監牢度修心養性，冇得再開直播噶啦。咁我搞完笑，食完花生啦，我哋就要學翻一啲做人嘅道理啦。其實我哋每個人身邊都可能會出現一個流馬車，或者陷入一個河馬式嘅困局。點解？因為可能有啲人會覺得遇到問題，只要我夠惡、夠大聲，我堅持自己啱，我就會贏噶啦。誰大誰惡誰正確啊嘛。但八字話俾我哋聽，火係會克金嘅。你越硬頸，現實嘅教訓就會燒得你越痛。咁河馬而家最需要係乜嘢？佢最需要嘅係水同埋土。咁喺現實生活中，具體係點操作呢？水呢就係代表智慧、冷靜同埋收口。有時候最高級嘅反擊就係唔回應。佢而家最應該做嘅就係 delete 晒所有嘅社交 app，唔好再開直播，連出街買餸都戴翻個黑超同埋口罩，唔出聲，咁就冇火花啦。咁土係代表咩呢？土就係代表包容、低調同埋認低威。土可以泄火生金，即係話只要你肯認錯，向受害者道歉，向公眾展現一啲柔軟啲嘅姿態，社會嘅怒火就自然會熄滅噶啦。甚至法官判刑嗰陣，都會見到你有悔意而從輕發落。命運俾咗一手火藥庫嘅爛牌俾你，唔緊要，但你唔可以明明揸住咗個炸彈，仲要學人周圍去點火噶嘛。對抗命運從來都唔係靠對鬧噶。當你放低對抗，唔再當全世界係敵人，你嘅磁場就會改變噶啦。嗰啲奇奇怪怪嘅是非就會自然遠離你噶啦。其實喺我哋每個人心入面都有一個小炸彈。你試諗下，返工嘅時候俾老細屈，搭地鐵嘅時候俾人踩到隻腳，或者上網嘅時候見到啲人留言唔順眼，喺嗰一刻你心裏面係咪好想引爆個炸彈，爆佢一鑊呢？但係今日同大家拆解完呢個八字命理同埋吸引力法則之後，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同我一樣明白，發脾氣係解決唔到問題噶，發脾氣只會為你召喚更多問題噶咋。對抗命運從來都唔係鬥邊個聲大嘅，亦都唔係去比邊個夠膽死。真正嘅強大就係你明明揸住一把刀，但係你選擇收埋佢。係你明明已經火燒心，但係你識得去斟杯水俾自己冷靜一下。收口係最高級嘅風水，認錯亦都係最無敵嘅防禦。至於河馬，佢喺2027年就會再提堂，我喺度衷心咁祝福佢，希望佢喺法官大人判刑之前，真係可以悟出一個退一步海闊天空嘅道理，識得用水去淋熄佢自己嘅無名火。如果佢真係學識嘅話，呢一場官非就係佢最好嘅人生修行。做人最緊要識得降溫，唔好玩火啊，好危險噶。今日就同大家傾到呢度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 CLS 我條片啊，拜拜。